講咗去邊度食未啊？我哋咪食炸魚唔係話約咗去邊度食？冇約啊，各自走啦。佢話做田雞嗰個好啊。哦，咁就得。啊。雞個好。但係行上一步都唔得嘅，佢叫你接得。練下身手先得㗎嘛。好，你訪問下湯姨媽啦。點樣訪問咧？而家呢個突擊訪問。請問佢啦，嚟邊度嚟啊？有香港嚟。嚟咗幾耐啊？嚟咗1個禮拜。感覺點啊？係啦，感覺呢度點啊？太舒服啦！係咪太悶啦？想走啊？唔想走啊！想居留，非法居留。跟住佢隔離嗰個係邊個嚟㗎？訪問呢個啦。呢個婆邊度嚟啊？係呢個婆邊度嚟？你訪問啦，直擊訪問啦，你唔出得聲啊！而家係我。